出事㗎嘛，出事㗎嘛，出事㗎嘛。大家好，我係黃子華啦。咁今年呢，咁啊好多人好緊張咧，就問我呢個 show 咧究竟係講咩嘅？所以最緊要呢個 show，你信就嚟，唔信你都嚟睇下講咩先啦，係咪先？3個香港電視台嘅記者同攝影師喺採訪期間被公安帶走。佢哋分別係無線、香港無線電視同埋 Now 新聞台嘅記者同攝影師。兩個攝影師雙手被反綁，又被執法人員毆打。片段睇到3個香港記者被公安強行帶走之後，坐喺2架武警車之間嘅地下。綁住俾人踢撳喺地，咁然之後連機帶收晒。咩人嚟㗎？嗰啲係武警。其實個目標咧，其實佢唔理任何人嘅。佢首先係放呢個催淚彈，咁然之後咧放嚟咁就走啦。咁但係咧佢就一啲比較近佢嘅身邊嘅人嘅記者咁樣啦，佢就即刻攞警棍打，同埋即刻捉咯，就圍埋即刻撳住喺地就打啦，膊頭、膝頭啊、腳啊又踢啊打幾錘啦。我都諗住走去嘅 TVB 咧，就俾人打啦。TVB 記者啊、攝影師，咁我哋就影咗幾秒之後咧，咁我就走啦。跟住就走唔夠2秒多就已經俾人捉住啦。一個人問我，咁另外一邊咧嗰個就係咁打我，跟住有一個就拖起身，另外一個就撳翻我哋下副眼鏡嗰時就俾人打飛起啦，咁已經唔見咗啦，應該部收咗啦。咁跟住就個額頭就咗咁咯。3個本港記者，包括本台嘅記者同埋攝影師，被武警阻止採訪同埋毆打，拘留喺派出所。事發之後，可以見到本台同 Now 新聞台一共3個人喺人民路被武警制服喺地下。我哋其後聯絡上本台記者林子豪，佢話事發時係下晝大約3點。我四圍撳住我同埋打我人，大約咧係有4、5個度。咁而外圍有一啲人咧就要加1腳2腳咁落嚟咧，就已經落棍咧係打過嚟㗎啦。咁然之後咧甚至乎期間咧就係有人有呢個武警咧係用槍係指住我嘅。除咗駐京證之外咧，亦都咧係已經係申請咗當地咧係一個嘅採訪證㗎啦。喺我哋今日嚟到之後咧就已經做咗㗎啦。咁但係其中佢嘅我攝影師咧，佢嗰個嘅採訪證咧，佢亦都係沒收咗。即係同我哋講下你個傷勢而家點啊？係啊，方輝嗱，而家暫時咧，我喺行路因為啱啱咪放咗咯，我係行緊翻去酒店嘅方向。咁一路行咧，其實我個腰嗰度咧都係有啲隱隱作痛嘅。咁啊應該咧就係之前咧就係用俾人用嘅拳頭啊，咁啊同埋用腳咧係即係踩咁所導致嘅。咁另外咧，我膊頭嗰度咧，特別係我右肩嗰度咧，因為係俾人用警棍咧係即係剝咗落嚟，咁所以咧而家應該係腫咗嘅。咁另外我嘅右膝咧嗰度咧都係有一啲嘅痛嘅情況，咁都係因為俾人期間咧就係俾人用腳踩過嚟咁樣嘅。同埋咁有關方面有冇解釋點解會拉你哋又會放你咧？嗱，其實喺我哋去到呢一個派出所之後，當中嘅其實差唔多成2個幾3個鐘咧，其實係冇人同我哋講過我哋點解會俾人拉咗喺入邊嘅。咁不過咧，喺啱啱咧，大約喺20分鐘之前咧，係我哋放我哋出嚟嘅時候咧，咁特別咧就有一位嘅武警嘅指揮官啦，咁佢就走出嚟就同我哋講，就話咧點解要俾會去拘捕我哋咧？咁樣就話覺得係我哋喺度偷拍。咁另外咧就話咧，我哋雖然出示咗採訪證，咁但係佢話咧呢啲採訪證咧可能街上面都有嘅，咁可能係偽冒嘅，咁所以就拘捕我哋。咁而另外佢又話到啦，就係話如果今次喺言語上邊或者行為上邊，又話誤會咧，咁佢係表示歉意㗎。咁佢又話咧如果日後本港2間電視台3名記者同攝影師喺採訪嘅時候，俾武警用手扣鎖起帶走。咁其中一個記者咧被打傷嘅，目前被扣留喺拘留所。雙手咧就係被鎖上，武警要佢哋咧坐喺度或者係跪喺度嘅。喺無線電視記者話咧，曾經係俾人用警棍毆打嘅。都是你的錯，今晚困住我。
今晚真折墮都是你的錯，膽小也是錯。我同你講過，都是你的錯。你咪話識我，我識我。我嘅朵怎會碎喺你手中？若你沒開聲歌唱的決心，請不要怪我呃錢揾你笨。愛我字典中一句，諗到即去，從來唔過分。若你沒司級逼包的架撐，請不要愛上我這麼一個神。而其實你已夠薑，單拖去對男人。